大家好，今日媽媽將為大家做一個紅燒肉，我哋睇下啲材料先。材料有連皮嘅五花腩肉斤半，鹽1茶匙半，紅糖2湯匙，生抽2湯匙，老抽1湯匙，仲有啲酒㗎，3湯匙紹興酒，1湯匙玫瑰露。如果你係用白酒，全部用白酒都得嘅。薑4片，紅葱頭我哋用4粒，蒜頭呢用4塊，4塊有冇係半個度呢？八角我哋有4粒，胡椒粉少許，麻油呢少許，油我哋係攞嚟起鑊嘅，1湯匙到。首先我哋將呢塊豬肉呢就切開去咁大塊，切開去3條到啦。我哋切去嗰陣時呢，讓我一嚿咁大嚿到啦。咁一陣拖一拖水就好靚㗎啦。而家水呢就嚟開始滾啦，我哋可以擺啲豬肉落去出水，將全部擺晒落去。我哋由得佢煮到滾起上嚟計，煮佢2分鐘，咁就可以倒得出嚟啦。好啦，而家水滾咗之後，我哋而家攞去倒咗啲水出嚟，洗乾淨。倒咗啲水出嚟，呢個過程係將嗰啲豬肉裏面嗰啲臊味啊、腥味啊同埋啲血水咧清洗出嚟。咁攞洗乾淨，我哋一陣嚟煮得噶啦。首先我哋燒熱咗隻鑊，有冇俾1湯羹嘅油落嗰隻鑊度啦？我哋爆香啲料頭先，薑啊、紅葱頭，仲有啲八角，大家哋爆香咗啦，咁將佢滗出嚟先。大家哋倒啲黃砂糖落去，個火呢要收細啲啊，唔係煮好快嘅。應該我哋要煮一煮佢啦，等佢煮溶咗，我哋先要擺啲正話出咗水嘅啲五花腩落去。我哋用啲紅糖嚟炒豬肉呢，係要令到啲豬肉靚啲顏色。大家顏色呢差唔多啦，我哋可以俾啲胡椒粉落去，俾啲鹽落去，俾啲料頭啦。俾啲豉油，1湯羹老抽，2湯羹生抽落去啦，仲有4湯匙嘅酒啦，仲有倒啲水落去，啲水要冚過啲豬肉嚟燜。用明火嚟煮呢，煮去1個鐘頭零15分鐘到啦，咁大嚿。大家我哋要俾佢煮1個鐘頭15分鐘。睇下先，好靚啊！我哋要開大火，將啲汁呢收少啲，個結身啲就會更加靚啲啦。你睇幾靚？燒肉已經做好啦，好好味㗎，一家大細都啱食，你哋都試下啦〜